講起老西關風情，你哋會諗起邊個地方呢？老港係唔會答你永慶坊嘅。今日我約咗我嘅同學阿窿去懷舊西關一日遊，早上嚟銀燈食府飲茶先。佢哋重新開業去咗文化公園隔離，出品依舊唔錯，環境又好咗。食完往人民橋方向行嚟到第一站沙面，細個成日去嘅沙面公園已經唔喺度啦。而家呢度翻新得幾靚，有各種懷舊建築同埋小博物館。沙面島有好多我哋細個嘅回憶。細個阿爺成日帶我去沙面公園玩，我哋喺呢度學過游水，上過奧數班，聖誕節都會去白天鵝賓館睇燈，仲有呢個故鄉水，好多老港都可以喺相冊翻出一張細個喺前面影嘅相。行喺沙面島後面，你可以睇到美麗嘅光景。而家嚟呢度幾時都好多遊客。清朝4大海關之一嘅粵海關亦都成為咗網紅打卡點，變咗電子產品市場嘅南方大廈依然營業緊。沿江西路睇住江景行落去就係愛群大廈，我兒時對愛群大廈嘅印象就係高大上，仲記得阿媽帶過我上去食西餐，嗰陣時真係覺得回味無窮。街亦都成為咗網紅建築，好多人喺度影婚紗相。跟住我哋行翻去人民南，呢間大西豪居然仲喺度。細個成日經過嘅呢條爛天橋，而家竟然變成網紅打卡點。可能因為呢度可以睇到江邊，又可以睇到廣州嘅特色騎樓建築，仲有車水馬龍嘅人民南路，真係超級多小姐姐喺呢度要出片。行過呢條天橋，我哋翻返嚟文化公園，呢度真係變化好大，仲建咗個13行博物館。文化公園係我嚟得最多嘅公園，每年呢度都有中秋燈會。經過修建，入邊嘅結構已經唔同晒。後門嘅長樂路係以前13行嘅食堂，嗰啲好味嘅牛丸、反雲吞麵同埋拉腸店已經唔見晒咯。沿住杉木欄嚟到我哋小學嘅舊址，我同阿窿係小學同學兼初中同學，但而家呢兩間母校都唔見咗咯。呢個社區啲樓都變晒文物，有好多都變晒13行嘅倉庫。喺呢度仲可以見到老廣州呢啲特色燙籠，真係回憶滿滿啊！仲記得小學嘅活動課，喺門口嘅大樹下玩木頭人，路面都有啲民居變咗商鋪，好似呢間咁就做起咗舊貨生意，賣一啲古董同埋二手。逛一逛呢度真係揾到好多童年回憶，有好多舊書、舊磁帶、舊家具、古董，仲有細個好中意睇嘅漫畫書。除咗舊貨市場，呢間小洋樓嘅後院仲攞咗嚟做茶室。如果得閒嘅話，嚟呢度坐翻一個下晝都幾寫意喎。穿過第10號嚟到上下九，上下九好多小商鋪都冇咗啦，但呢間皇上皇依然仲係日日排隊。唔知道你哋有冇嚟過呢間新華書店買芒書紙呢？雖然已經冇乜零售業，但係呢度仲有好多小食同埋老字號。呢間蓮香樓老店，我每次經過肯定會買翻啲小食，佢哋嘅出品咁多年仲係保持水平。呢啲老式糕點都仲係好唔錯，蛋黃酥、老婆餅都好好食。豆沙同埋蓮蓉呢，我哋一直只買蓮香樓。細個好憎食嘅雞仔餅，而家年紀大咗，竟然覺得可以接受。食牛雜呢，我哋都係覺得揾翻街邊嘅先有風味。特別係呢啲牛骨啦、牛腸、牛肺呢，啲連鎖店係唔會賣嘅。呢啲所謂嘅下欄嘢，偶爾食都好唔錯。順住上下九，我哋嚟到呢條永慶坊，呢度嘅喜茶都用咗燙籠嘅設計風格。但講真，就算喺4年前，我都唔知道永慶坊呢個地方。但而家竟然成為咗廣州嘅必打卡旅遊勝地。呢度嘅嶺南特色建築全部都係翻新或者係新建嘅，但係太商業化對我嚟講反而一啲都唔吸引。